1號戒備信號至少維持至聽朝6點。天文台會評估係咪需要喺聽日朝早稍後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各位，我係彭建華。1號戒備信號現正生效，最少維持至聽朝6點。天文台會評估係咪需要喺聽朝稍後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颱風楊柳逐漸靠近本港，入夜之後喺灣仔海旁仍然天朗氣清，間中吹微風，有市民如常跑步，但稍後天氣將會有明顯轉變。天文台話，楊柳夜晚黑橫過台灣海峽，並且靠近福建南部一帶。星期四橫過廣東內陸，並且逐漸減弱，但較靠近珠江口一帶。天文台會視乎楊柳嘅減弱速度，同埋珠江口嘅距離同埋本地嘅風力變化咧，有評估係咪需要聽朝咧再改發呢個3號強風信號嘅。咁同佢相關嘅雨帶，因為佢隨住嘅登陸咗之後，佢逐漸靠近啦，咁所以就預計未來1、2日咧嗰啲狂風大驟雨同埋雷暴咧都會影響廣東沿岸地區。天文台提醒市民朝早出門之前考慮道路情況，對大雨可能帶嚟嘅危險提高警覺，亦都應該遠離岸邊同埋停止所有水上活動。預料星期5仍然有驟雨，而隨住楊柳遠離同埋高空反氣旋增強，週末期間天色將會較為明朗。無線電視記者黎在珊報導。